嘛。點解用飛機仔咧？因為咧佢嗰支針幼啊，幼咧就好易中嘅嚇。咁點解幼針又唔可以用翻呢啲針咧？因為呢啲針咧好長嚇，寸半咁長嚇。咁如果有咁長有咁幼嘅話咧，佢有一個拉力啊。一個拉力咧，會令到咧嗰啲紅血球細胞抽到落去支樽嗰度咧，就已經係拉咗嘅。咁呢房咧，佢係有個習慣咧，逢親拉嘅血咧，佢哋唔收貨嘅。彈翻轉頭咧，個病人如果走咗嘅話，你 call 翻佢翻嚟咧就好尷尬㗎啦，都唔知點樣講好。咁所以咧，一遇到啲 fracture 咧，逢係咧個針好咧細過22嘅，我哋就要用飛機仔㗎啦。呢個22啊嘛。呢個22啊嘛，如果仲要幼啲嘅咧，就要用飛機仔啦。係啦。點解咧？因為飛機仔咧，佢一支針咧係可以好幼嘅，23、24都得，25都勉強可以抽血。但係咧佢好短嘅，佢就3/4寸，係啦，一落對條喉咧就已經係20G 嚟㗎啦，就粗頭嘅。咁變咗咧，佢嗰個拉力咧就可以緩衝到咯，因為咧嗰啲紅血球細胞淨係頂呢橛啫嘛。淨係頂住呢橛，跟住落到去就已經係粗頭，已經緩衝咗佢拉力㗎啦。咁所以咧就唔會有拉嘅情況發生。咁咧用法好簡單嘅啫，我哋扭開個蓋啦，跟住咧，如果大家想就咁駁落個 holder 咧，我好抱歉咁同大家講，咁唔得㗎，係駁唔到嘅。咁點解咧？因為咧就要加粒呢啲咁嘅 adapter， 透明嘅嘢，係啦。咁呢啲 adapter 咧，佢個設計咧同呢啲雙頭針咧一樣，差唔多嘅，同一樣，差唔多嘅，都係擰開個蓋啦，就係有啲針有個膠粒保護住佢啦，都係擰螺絲咁擰。係啦，擰實咗咧，開呢個蓋咧就唔使咁小心啦，因為咧佢係個 adapter 嚟嘅，呢個 adapter 咧就啱啱好放落個飛機仔嗰度啦。係啦。咁抽血咧，亦都係照常咁抽啦，拮咗落去啦，跟住撳實佢隻翼，等佢唔好喐啦。如果個病人麻煩嘅，要抽得多嘅，揾 microtoner 黐實佢，跟住雙手慢慢搞啦。你撳住佢之後咧，跟住咧就另外一隻手放先啦。係啊，呢個就要耐啲，因為咧嗰啲血咧要經過條喉啊，同埋佢支針比較幼啲，佢個 flow 會慢啲。係啦。咁好啦，抽完晒之後啦，咁啊掹啦。我要提大家嘅咧，就要 discard 嗰陣咧，一定要好留心，因為咧，我哋如果就咁放落去咧，有機會咧條喉彈到啲 sharp box 啲邊咧，令到啲針發翻轉頭拮親嘅，係啦，因為大家都知啦，我都頭先講過啦，有 HBV 乙型肝炎、丙型肝炎、愛滋，係啦，咁一拮親揩親少少都會瀨嘢㗎啦。咁同埋你唔好唔記得我啱啱抽完個病人新鮮滾熱辣嘅喎，咁所以咧一定要 make sure 咧嗰個尖嘅地方咧落咗去個 sharp box，我哋先好撳掣 discard， 係啦，咁千祈唔好就咁掟落去啦，咁呢個我留翻或者大家應該想玩下嘅。咁呢個咧就係 reusable 嘅配套啦，有呢扎嘅。咁另外咧我要介紹嘅咧就係 single use 嘅配套啦。咁點解有啲咁嘅 single use 咁唔環保嘅嘢？